你係咪每次想 start 一項新嘅習慣嘅時候，最後都係 last 得唔耐？明明想努力讀書、溫習、進修，但係一見到張床就攤咗落去啦。明明諗住每晚放工嘅時候都會翻屋企做運動減肥嘅，結果就攤咗喺 sofa 睇 Netflix 睇咗成晚啦。每次當你受到激勵，覺得要為自己嘅人生作出一啲改變嘅時候，當你狀態好嘅時候，或者可以堅持到1個禮拜、一頭半個月都唔定。但係當你狀態一差，少咁啲意志力，少咁啲自制力，一切就即刻打回原形啦。原因呢，唔係因為你懶，而係因為你唔夠懶。今日要介紹嘅呢一本書呢，就係教你點樣去利用你懶嘅呢一點，去打造一系列嘅好習慣，同埋永久嘅好習慣。如果想知要點做嘅話，就唔好錯過，繼續睇落去啦。嘿，歡迎翻到嚟做姐做乜啫呢個 channel， 我係阿做，又嚟到做姐說書嘅系列啦。呢個系列係專門為各位忙碌到冇時間睇書，但係又想增值自己嘅人而設嘅。每一集我會精選一本個人成長或者對人生好有幫助嘅書，為大家解說裏面嘅精要內容，等大家可以用聽嘅方式去培養讀書同埋增長知識嘅習慣。如果你都想令人生有所改變嘅話，就快啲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同我一齊學習啦。好，唔講咁多 ，Let's begin。好，咁今集要介紹嘅呢本書就係原子習慣 Atomic Habits 啦。咁咧，如果你係有留意開習慣養成啊、自我進修啊呢一啲嘅 topics 嘅話咧，咁呢本書咧絕對係唔陌生噶啦。咁簡單介紹下呢本書先啦。佢係2018年出版嘅，至今為止咧，佢已經被翻譯成50種唔同嘅 language 啦。咁證明佢有幾咁好賣啦。咁就係我手上嘅呢一本繁體中文版咧，佢係初版咧係2019年出噶啦。然後我手上呢一本咧已經係第154冊噶啦。咁點解佢會咁好賣咧？首先第一點咧就係佢入邊講嘅習慣養成方法咧係真係好 work 嘅。點解咧？因為佢係以科學為基礎啦，再去理解我哋嘅人性。簡單啲嚟講咧，就即係利用我哋懶嘅呢一點啊，去創造咗一系列嘅系統，唔需要你去作出一啲好大嘅改變，唔需要用啲超強嘅意志力啊、自制力啊，每次只係改變少少啫，非常之容易做到。然後咧就係透過呢少少每日少少嘅改變，慢慢累積咗之後呢，等你1個月、半年、1年嘅時間之後，你就會睇到呢一個原子習慣嘅好似滾雪球咁樣嘅巨大改變，就好似我哋儲錢啊、減肥一樣。第二點呢，就係佢入邊講嘅內容係非常之簡單易明嘅，同埋佢係2018年出版噶嘛，所以佢入邊講嘅嘢咧係非常之貼近我哋現代人嘅生活啊、習慣啊咁樣，同埋遇到嘅誘惑。即使佢係以科學為基礎啦，但係佢唔會塞一大堆你冇必要知道嘅研究細節去塞滿啲字數。佢入邊講嘅系統係好有策略同埋好易明嘅，你係即刻睇完就可以即刻用，仲唔需要花好大嘅 effort 添。好，我哋而家即刻入去戲肉啦。首先我哋講下乜嘢叫做習慣先。習慣就係一個行為嘅重複次數，多到你可以將佢自動化嘅就係習慣啦。就好似你入到一間黑掹掹嘅房，你就會開燈啦。放工翻到屋企，你就會攤喺 sofa， 一無聊你就會拎起個手機一樣。呢啲咧都係你已經自動化咗嘅習慣。咁習慣係點樣形成嘅呢？要形成習慣就一定要經過以下呢4個步驟：提示、渴望、回應、獎賞。就用頭先一個好簡單嘅例子去解釋一下。你入到一間黑掹掹嘅房，你就會開燈。咁咧好黑嘅房咧就係呢一個提示啦。然後你嘅渴望就係我想睇到嘢，所以你嘅回應就係你會去開燈啦。最後獎賞就係你可以睇到呢一間房入邊嘅嘢啦。然後對於一無聊就睇手機呢一樣嘢，更加簡單。提示就係你覺得無聊，渴望就係你想搵啲嘢做，令你唔覺得無聊。咁你嘅回應就係好順手咁樣去攞咗部手機出嚟啦。然後你就即刻獲得咗呢個解決無聊嘅呢一個獎勵啦。咁任何嘅習慣咧，只要你試過第一次，經歷咗呢4步咧，咁你個腦咧就會記住呢一系列嘅動作。當佢下次見到同一樣嘅提示嘅時候，佢就會重複啦。因為提示就即係預示咗一個獎賞，所有我哋嘅人類行為都係想獲得一啲嘅獎賞嘅。咁咧，提示預示咗獎賞啦，渴望咧就係關乎我哋想要呢個獎賞啦。然後回應就係令我哋得到 physically 真正得到咗呢一個獎賞，而最後咧呢個獎賞亦都滿足咗我哋嘅渴望。咁基於呢4個步驟，呢本書嘅作者 James Clear 咧就根據每一個步驟去創造咗一個改變行為嘅4個法則。Rule number 1，令提示顯而易見。Rule number 2，
令習慣有吸引力。Rule number 3，令行動輕而易舉。Rule number 4，呢個獎賞要令人滿足嘅。好，我哋先講第一條法則，令提示顯而易見。簡單啲嚟講就係我哋頭先講過啦，其實我哋人係好懶噶嘛，咁咧基本上即使我哋係想做一啲好嘅習慣啦，但係如果嗰樣嘢你平時係唔做開嘅，咁咧基本上你就好難去令自己去喐啊。應該話，如果呢一個新嘅習慣係新嘅習慣嘅話，即係代表你平時冇做開啦。點解會冇做開呢？就係因為你平時嘅環境冇呢一樣嘢嘅提示咯。點解你平時會成日攤喺梳化度啊？因為你一放工翻嚟就見到張梳化咯，同埋好多時你放工翻嚟，你個人一定係好攰噶嘛。咁你一翻到屋企就見到張梳化，張梳化就提示咗你會好舒服嘅呢一個獎賞，你就攤咗上去啦。咁所以呢，要令你嘅生活環境充斥住一堆你想要嘅好習慣嘅提示。我哋唔好講到話要減肥啊、做運動啊嗰啲 click clack 嘅嘢啦。我講一個好簡單嘅例子就係，我想提自己飲多啲水。咁咧，我睇完呢本書咧，我即刻諗到嘅咧就係買2個新水樽，一個咧就擺喺我張床嗰度啦，咁大個嘅，只要我裝咗一次水咧，我基本上都唔需要行出去房入邊再斟水噶啦，因為基本上我入咗房攤咗我張床度咧，我就唔會再想出去噶啦，我就唔會再想出去斟水，咁變相咧就搞到我翻到屋企之後咧就成日好少飲水啦。咁而家咧我有咗呢個水樽之後咧，我只係隨手喺床邊就拎起佢就可以飲啦，而且咧我亦都再擺咗一個喺我公司嘅台面嗰度啦。咁我就基本上呢個提示就一直擺喺我面前，然後咧我做緊嘢嘅時候咧，我只需要耷低個頭，我就可以飲到水啦。然後自從我買咗呢2個水樽之後咧，我發覺我真係皮膚好咗好多啦，去廁所又容易咗啦。另外咧，我仲做咗一樣嘢咧，就係將我支 hand cream 擺咗喺我廁所洗手盆嘅附近，因為我成日都唔記得洗完手搽 hand cream 嘅，所以咧我直接就將 hand cream 呢個提示擺咗喺洗手盆附近。咁每次我洗完手見到支 hand cream，我就會拎起佢攞嚟搽啦。咁咧呢個行為咧，其實就係書入邊所講嘅一個叫做習慣堆疊嘅概念啦。咁呢個習慣堆疊咧就係有一條公式嘅。當我做完平時嘅習慣，我會執行一個新嘅習慣，亦都係頭先所講嘅懶啦。只要我哋做咗一次，將個提示置入咗我哋目前嘅習慣入邊咧，我哋只要見到就做，將我哋想要嘅行為同我哋每一日已經係做緊嘅習慣綁埋一齊，咁咧呢個新嘅習慣就好容易會形成噶啦。例如你想實行嘅一個新習慣就係，我想每晚臨瞓之前都會睇下書，咁咧你就將你朝早嘅習慣，可能你平時係起身鋪床跟住去沖涼嘅，咁你咪改成起身執床擺一本書喺你個枕頭度，然後先去沖涼咯。咁到你夜晚瞓上床嘅時候，你就已經有本書擺喺度，提示咗你想實行嘅新習慣啦。好啦，講完點樣令提示顯而易見之後呢，我哋就嚟講 Rule number 2，就係令習慣有吸引力啦。你諗下，我哋好多其實現有嘅習慣，即係個所謂嘅懶嘅習慣啦，其實入邊都係有一樣嘢令到佢吸引你嘅，攤喺度嘅嗰種舒適感啦，或者係你不停睇手機啊、睇電視、睇 YouTube， 佢令你得到娛樂，呢啲就係呢個習慣嘅吸引力啦。咁所以如果你要培養一個新嘅好習慣，首先你要令到佢有吸引力。咁但係好多時點解你會培養唔到呢啲新習慣呢？例如你想減肥要做運動，但係當你一諗起要減肥做運動好辛苦啊，要花好多嘅精力啊，然之後會攰啊，咁呢啲係一啲負面嘅情緒，自然就令到你呢個習慣冇吸引力啦。咁所以咧，阿 James Clear 咧就喺呢一部講咗一個方法，就叫做習慣捆綁啦。呢個習慣捆綁咧係可以同頭先嘅嗰個習慣堆疊撈埋一齊用嘅。咁頭先咧習慣堆疊就係當你做完目前嘅習慣之後，就再去做需要嘅習慣啊嘛。然後我哋再喺下面加多一步，就係做完呢個需要嘅習慣之後，你會可以做一個你想要嘅習慣。某程度上咧，就將呢一個想要嘅習慣變成你嘅獎勵啦。咁就好似書入邊嘅一個例子咁樣啦。有一個大學讀電機系嘅學生啦，佢知道自己運動量不足，但係咧佢平時咧成日唔做運動，就係攤咗喺度睇 Netflix。於是咧佢就將佢屋企入邊嘅嗰部踩單車機啦，將佢改造，等佢咧必須要踩到一定嘅速度啦，先至可以播佢 Netflix 最中意睇嘅劇集。然後當佢如果踩下
慢咗落嚟，咁咧個 Netflix 就會斷咗啦，就會冇得播啦。咁佢就要 keep 翻嗰個速度先至可以繼續睇。咁呢個咧就係習慣捆綁啦。佢將佢需要嘅習慣同埋佢想要嘅習慣連埋咗一齊。咁只要你之後重複嘅次數夠多咧，你個腦咧就會自自然然覺得只要我踩單車，我就可以睇 Netflix 啦。咁自自然然呢個習慣就會形成啦。By the way，你睇到呢度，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咧，記得幫我撳個 like。咁撳呢個 like 咧，唔止係代表對我嘅支持啦，亦都係話俾 YouTube 聽，你咧想要睇更多關於呢類型嘅影片啦，去幫助你去養成習慣啦。另外簡單咁樣介紹下啦，我開始咗一個 Patreon 聽書會，就係咧我會將我所有精選嘅書籍咧，用廣東話讀出嚟嘅形式，即係好似 audio book 咁嘅形式咧，讀晒俾大家聽，等大家可以利用所有嘅零碎時間啦。即係你隻手、你隻眼唔得閒，但係你隻耳仔仲係得閒嘅，咁你就可以嚟可能搭車啊、做緊運動啊，你都可以聽住我講嘅內容啦。咁佢慢慢培養你去增長知識或者係讀書嘅習慣啦。咁我呢本書咧，我就已經讀咗3個 chapter， 係免費咁樣擺咗喺 YouTube 啦。咁如果你想聽埋之後嘅內容咧，就可以去我個 Patreon 嗰度，每個月咧只係5蚊美金啫。喺 description box 入邊咧就有我嗰條 Patreon 嘅 link 噶啦。登記成為我嘅 Patreon 咧，你就可以每個月 keep 住可以 access 到我之後慢慢 update 嘅所有書啦。為自己培養讀書同埋增長知識嘅習慣，做出一啲小改變啦。好，我哋繼續嚟講下一步。Rule number 3，令行動輕而易舉。簡單啲嚟講，又係懶啊！明知我哋個人係懶噶啦，你想要實行一個新嘅習慣，一定要令到佢嘅阻力降到最低。例如你明明係想培養自己每日練吉他嘅，但係你將個吉他收埋喺個衣櫃度，可能你聽落其實都只係打開個櫃門拎個吉他出嚟啫，成個過程可能10秒都唔使。但係如果你可以就咁攤喺個梳化度睇電視，基本上你只係撳個掣，個電視就會着啦，然後獲得到娛樂嘅感覺。頭先講過啦，只要你喺同一個空間入邊有2個習慣同時存在嘅話，一定係更輕鬆嗰個會贏噶。咁如果你係想達成呢一個經常每日會練吉他嘅呢一個習慣嘅話，咁你就直接將個吉他擺喺個廳嗰度，或者擺喺嗰個你經常會諗住坐喺度會練吉他嘅嗰個位置。因為你只要一行入嗰個位置，你見到個吉他提示啦，然之後你只係拎起佢坐喺度就可以開始彈啦。咁咧就令到你行動嘅 steps 減少咗好多啦，非常之輕而易舉就可以開始呢個習慣啦。要記住，人係懶嘅，所以我哋要遵從一個最少努力原則。你新習慣嘅開始一定要係唔花超過2分鐘嘅，將呢件事變成一個入門習慣。即係我哋要開始一個新習慣嘅時候，先唔好將佢諗到最完美化先。例如你想培養嘅習慣係每晚臨瞓前閱讀，咁咧就改為讀1頁書，1頁啫，好簡單啦，係咪？然後要做30分鐘瑜伽，就改為攞張瑜伽席出嚟鋪喺地下。努力讀書變成打開個筆記，要摺好晒啲洗好嘅衫啊，就變成摺一對襪啫。將所有嘅習慣諗成一個入門版嘅習慣，重點係我哋要重複佢嘅次數夠多啊。當你個習慣你諗落好難，唔想實行嘅話，咁你自然就會斷咗佢唔做啦。但係如果你每次諗我個習慣只係好簡單，可能只係好似揈一揈隻手咁簡單嘅話，你自然就會做。我哋嘅重點係培養習慣，而唔係要得到嗰個結果。所有嘅習慣最緊要係開始咗先，就算你諗到佢幾完美都好，如果你唔開始，你唔做，你唔 keep 住每日都做嘅話，咁係冇意思㗎。所以我哋先將你想要有嘅習慣最簡單化。你嘅習慣如果可以係幾秒之內完成嘅話，其實呢一個行動只要你開始咗，佢就可以好容易影響到你之後嗰幾秒、幾分鐘，甚至係幾個鐘所做嘅嘢。大家不妨 pause 一下條片，去諗下你嘅入門習慣係咩呢？唔使諗到好複雜，你需要嘅係一個可以自然咁樣引導你去一個比較有成效嘅路嘅入門習慣。我哋要嘅係有成效，唔係成功。唔好諗到咁長遠，我哋只需要有成效就得啦。要先去標準化，之後先可以最佳化。因為你係冇辦法改善一樣唔存在嘅習慣，首先我哋要令佢存在咗先。好啦，嚟到最後一個法則啦。Rule number 4，
呢個獎賞要令人滿足嘅。咁一開始我哋就講咗啦，如果你實行完呢一串嘅行為之後，你得到呢一個獎賞，呢個獎賞令到你滿足咗你嘅渴望之後呢，咁樣你個腦就比較容易會記住呢一串嘅關聯。當你個腦記住咗啦，就會比較容易去重複呢一個行為啦。所以呢個獎賞令到我哋覺得滿足嘅話呢，係好重要嘅，因為佢直接就決定咗你之後會唔會想再重複呢一件事。咁你話啦，其實唔係啊，明明我想做運動就係因為我想得到一個好靚嘅 body 啊，人哋會讚我，我會覺得自信，咁呢個都係令我滿足嘅獎賞嚟噶。咁點解我都係的唔起心肝每日去做運動呢？咁係因為我哋人類嘅大腦呢，經過呢個演化過程，我哋係比較着重呢一個立即嘅獎賞多啲嘅 rather than 呢個延遲嘅獎賞。因為你要有呢個靚嘅 body，唔係一時三刻即刻有噶嘛。即係你唔會做完呢30下 sit up，你就即刻嘣就一個好靚嘅 body 噶嘛，係咪？你要有呢個靚嘅 body，可能係你要 keep 住做呢一 set 運動成個月或者半年，你先會開始見到有成效。咁咧，呢一個就係延遲嘅獎賞啦。如果我哋要令呢個習慣 keep 得耐嘅話，好簡單，我哋要令每一次做完呢個習慣時候嘅結尾係令我哋有成功感嘅 ，even a tiny little bit。咁其中一個可行嘅方法呢，就係叫做習慣追蹤啦。好簡單，好似我後邊呢一個月曆咁樣啦。每次我做完一個我想要嘅習慣之後呢，我喺上面剔一剔。例如我每朝早會想要睇書啦，咁呢，每次我起身睇完書，唔理我係睇咗一個 chapter 一頁都好啦，只要我有讀，我就會喺後邊剔一剔。咁呢，佢就為我呢一個習慣有一個好靚嘅結尾啦。係好簡單㗎咋，呢個可能只係俾到你一個視覺上嘅少少滿足感，就係呢少少嘅滿足感就已經夠噶啦。因為呢，之後每一次你重複嘅時候呢，你就可以見到你嗰個剔係冇中斷過嘅。然後有一日當你冇做到，可能我 even 朝早冇時間，我遲咗起身，咁我夜晚翻嚟呢，都要照睇翻書，就係為咗想連續呢一個記錄。咁你嘅習慣追蹤呢，亦都唔一定只限於呢一個形式嘅。你喺可能喺公司啦，你為咗想鼓勵自己去完成呢個 task 咧，你可以嘗試準備2個兜，一個兜咧可以放一啲物件啦，例如係萬字夾啊，或者係糖啊咁樣啦。之後你嗰日打咗10個電話，或者係打咗10行曲，咁只要你每打一行曲咧，你就放一粒去隔籬嗰個兜嗰度。咁只要你後尾見到你嗰個達成咗嘅目標嘅嗰個份量啦，咁你自然就會有嗰個滿足感噶啦。未做完嗰個兜就係剩翻3粒啫，可能就會俾到你少少動力啊！即係爭3個啫，我做埋佢啦咁樣。我哋要用呢個立即嘅獎賞去完美化我哋呢一個由提示去到獎賞嘅呢一個連結，令到呢個行為話俾我哋個腦袋知呢個行為係值得重複嘅。咁自自然然啦，就好似你擺錢落去儲錢做定期咁樣，你嘅利息會一日搭一日越嚟越多。但係個問題，你一開始一定要放錢落去先，你唔放錢落去，後邊嘅利息點嚟呢？就算你只係每日儲1蚊，如果你每日嘅利息係0.0001% 啊，只要你慢慢儲得多，你嗰個滾存嘅複利就會越嚟越大啦。好啦，以上就係呢個行為改變嘅4個法則，我哋總結一下，令習慣形成嘅4步就係提示、渴望、回應、獎賞。然後呢，要想養成好習慣嘅系統呢，就係根據以下呢4個法則啦。法則1，令提示顯而易見；法則2，令習慣有吸引力；法則3，令行動輕而易舉；法則4，呢個獎賞要令人滿足嘅。關於呢4點呢，我哋可以用習慣堆疊啦、習慣捆綁、入門習慣同埋習慣追蹤去幫助我哋養成一個新嘅習慣。記住，我哋冇辦法去改善一個唔存在嘅習慣，所以唔好諗住個習慣做得有幾好。我哋最緊要係要開始咗先，另一個開始比較簡單，容易達成，我哋先會 keep 得住落去噶嘛。好啦，下一集我會同大家分享呢4個法則嘅反轉版，作用呢就係我嚟幫我哋戒除壞習慣。另外仲會有一啲少少嘅 tips，再話俾大家聽點樣去增強呢一個系統，點樣可以更加持之以恆落去。好啦，今集條片就去到呢度啦。大家中意嘅話，記得幫我 like and subscribe 同埋 follow 我嘅 IG。如果有興趣想培養更好嘅讀書習慣嘅話呢，可以去 subscribe 埋我嘅 Patreon 啦。
我幫大家將呢個阻力降到最低，而你哋買書啊、揀書啊、睇書啊呢啲嘅動作都唔需要我幫你全部做晒，只要堅持每日上去聽一個 chapter 就 OK 啦。好，我哋下集再見，拜拜。都係呢一種。哦，痛啊！係啦，喂，我頸戴嘅呢個嘢咧係日本買嘅嗰隻，會涼嘅頸箍。Good night, subscribers, which is me.